你知你我諗邊個知變態佬走上嚟我間嘢度添？無啦啦做乜騎唔住我啊你？就又係我啦，你睇你隻手放邊？你睇你，冇事嘅，睇下先，你睇你隻手放邊？你睇你，腰咯，嗱，計隻嘢唔好喐就得噶啦，出事啦，大嘴唔好喐，我信你隻馬。走啊大 J，點啊？走啊，擰轉身走啊！點啊？咩料啊？好快啊佢真係喂，快少少啫，應該即係唔應該快咁多噶喎。快馬加鞭，好快馬，後面兩個快啲啊！扮晒嘢啊你！換翻佢隻馬出嚟，換翻你嗰隻唔知咩獅子仔出嚟，醒獅，醒獅嗰隻嘢出嚟。但係你隻馬唔係你嗰隻獅子唔會夠我快啊！我加成咗我隻馬有加10%跑速，我想問下，你隻馬 basic 嗰個移速係幾多啊？應該一樣吧？一樣係嘛？應該我唔知喎。喂，等我睇下假假地我陣我而家都加5%啦，唔好拋離好喎。點樣睇到隻馬個移速？哦，撳佢個 info 出嚟。係啊，啊，我哋要去上邊喎，sorry 行錯路。哎呀，我知啦，呢隻獅子坐兩個人移速會慢㗎。係咁嘅咩？我而家隻獅子移速得翻5.8嘅，冇又加翻，唔係嗰個人移速撳錯隻。你咪玩我啊！我隻馬而家移速係10.1米 per second。我得9.4咋，你試下除咗個鞋，除晒啲裝備，佢有幾多？除係咪應該晒裝備， 9.0啊？除晒裝備嗰度睇下。喂，唔係喎，我除晒裝備9.0啊， 9.0啊？哦，咁即係全部一樣喎。一樣啦。等我着翻先啲嘢。喂，咁嘅話，可能用嗰隻 Yatta 可能好用啲喎。用嗰隻咩啊？ Yatta 嗰隻袋鼠啊，哦，隻袋鼠。好似高啲喎，係咪啊？不如試下嗰隻買翻嚟睇下你。嗰隻唔知袋鼠係咩嗰隻唔知啊。你不如買翻嚟睇下個移速係係幾多？叫佢買，點解要係我買啊？哎呀，你放到金我放唔到嘛而家。喂，你哋撳咗 auto follow，點解我褪去後邊，你哋會跟住我？咁我識追你㗎嘛，我佢撳住你人手啫嘛， auto 噶嘛可以，追住你啫嘛，純粹。人手控制噶嘛可以。可唔可以撳我老母嘅話， follow 冇咯，出發，追住佢。喂，佢唔識行喎，你跟我啦你，出發啦！企喺度咩？我俾佢甩開喎會，其實咁樣嘅咩？飛全部都嘅咩？快過我哋咯。好奸啊！呀，追啊！追唔到啦，你哋算吧啦。等埋啊！去咗邊走啊？啊！快過嚟！加速，呀我再加速啊！但係呀，擋住你！追唔到，追唔到，追唔到。好似4粒星㗎嘛？速啊！四星啊，四星樹人。自己仲俾人鬥過去咩？我會俾人， Ramon，我會俾佢秒啊！你會唔會俾佢秒啊？不過我哋殺強所有面紅過嚟。不如你準備幫我補血，跟住我飛入去睇下打唔打死佢咪？打一下睇佢幾痛，喂，你都要埋你補我血先打一下，你真係嚟緊！ 17萬血喎，好誇張壞隊友17萬血，係喎喂17萬血喎， 17萬血， ，legendary 喎係。係喎喂 legendary 喎，我哋好唔 legend 喎，我哋。我試下。 17萬血喎，超人嚟喂，㗎。我有騎射喎，要唔要試下？你講咩？你試下騎射佢，你試下騎射佢。我試下騎射佢先，等陣先。射完我即刻走。你射佢一下啦，我等你，我等睇你表演。睇佢，我我計佢。住啦。佢咪打你啦喂！哇！佢49血，喂會捉嘅咩？我嚟，我埋嚟，我埋嚟。你會唔會浸死啊喂？喂，補我血啊，記住喂！哇啲血一扣我2千先，哇！走啊！我走先喎。即刻上坐騎走啊！我佢秒咗我喂！阿軒係咪都復活啦喂？有啊，但係要撇得咗佢先。喂，佢繼續扯翻我入去啊！你等我，等我。大豬你唔好移錯。我扯走佢，我扯走佢，我扯走佢。我揾方法過嚟救你。冇事㗎，我想坐騎即刻阿基拉跑。咗佢。我拉咗我扯翻佢埋你喂，你唔好我扯開緊佢啦。走扯翻佢啊！埋，拜拜。之後我都死咗啦。哇好勁喎佢，點算？呢個夠打。佢有 AOE 嘅喎。有 LE 喎，佢 LE 好勁添住。誒喂，OK，我講嚟佢仲講嚟追住我啊！睇嚟我哋係需要成個公會先打死佢咯。成個得公會都唔係都要有一隻彈得住佢先得，而家冇人彈得住佢。係咯，我中兩嘢都死咗啦。我哋埋身都死啊！阿軒救我啊！你救人啦。你嗰支 CD 幾耐㗎？
喂，佢翻埋我條屍度。阿軒，你講好笑啊！突然之間變咗忽忽咁好似。你嗰啲 CD 幾耐㗎？我救一個人先，係咯，你嗰招復活 CD 幾耐喂？好快啊！快咩？得啦。但係你埋唔到嚟我度喂。哇！仲要交翻經嘅喂。係咯，我少咗3770個經驗，我唔得，我好寶貴啊！我3000幾經。我要揾方法救你。佢應該唔會揼人啩？冇佢但係紅名嘅喎。佢紅色嘅喎，哇！走啊！好驚。佢紅色會打人嘅喎。你招復活要有幾遠啊？距離？我試緊，但係佢踩住你。係咯，佢騎住喺我上邊喎喂，好唔俾面喂。佢喺邊度攞？阿 Kiss，不如你引走佢，跟住我哋救人。係啊，你騎馬射箭，射佢帶上佢。唔得咯，佢會將我喺隻馬路扯落嚟咯。係咩？有啲咁嘅事？但係你上次都即刻走到啊，但都係咪啊？都誒，有機會啦，但係會唔會一起身即刻死咧？我會唔會一出嚟即刻死咧？你而家斥走佢，你而家扯走佢，冇嘢嘅，冇嘢嘅。一引佢。我試下引走佢先。啊！我喂！哇！出事！What？呀！啊！我服佢扯翻我埋去喎，咩事啊？再到冇啲經。喂，我再少啲添喎已經喂。我6000、7000幾經我冇咗。算吧，我都係附人復活算啦。我呢度邊啲位可以？你救邊個嚟？你救邊個啊？喂，你救緊 case 啊？阿軒，走啊！誒唔係喎，救完之後喺阿軒隔離度出現嘅喎。係啊，會喺我隔離出現㗎。但係我喺隔離出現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扯翻我埋去咯，即刻。咁惡嘅咩？佢好惡喂！喂，救多次啊，唔該。哇！唔得，一下 A O E 秒咗我。啊唔係佢一下，啊唔係佢兩下先秒到我。好唔開心啊！咁嗰下。咁快咁樣 C D 得？阿軒嚟啦！救你啦！走啊！跑！ accept 走啊！走！冇事。得，撇，對唔住，大佬對唔住。唔好意思，喂，唔好意思，但我隻嘢死咗啊！你隻馬死咗啊？佢瞓低咗。哇！原來阿軒補血係唱歌㗎，你喺度。阿軒，你可唔可以救埋呢隻嘢？任有啊！我歌手嚟嘅喎。冇得輸。我隻馬喂，我隻馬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救唔到你隻寵物。誒，我可以，做乜我可以整翻醒佢嘅？可以？唔係你可以整翻醒佢，但係佢都係冇血，佢都係 keep 住低血，好似要食一支唔知乜嘢嘅水先可以復活到。我有水俾佢，我有。你有咩？我好似有啊。我得一支就食咗啦。我有一支俾佢啦。係喎，研究下嗰支嘢點樣合啊喂。飲水唔該。飲咗水先。好。研究下嗰支嘢點啊？試下另一隻咁我認住先。喂，你一隻都死咗喎。整翻醒佢，跟住你一支水噶嘛，俾佢飲咯。我都係得一支啫。嗰支水收埋咗啦，唔係可以用住先咯呢隻嘢。咁啊，收埋佢先。咁算啦。我哋係咪去上邊啊？去我要睇海邊啊？下嗰支嘢點樣整啊！其實嗰支我哋都要整。好彩我兩隻重翼。唔好再玩命啊！我哋行啦。係啊，但係呢隻我哋去整船啦，我哋。唔好再玩命啦！唔好玩命，玩命好大件事嘅真係。太過分啲，唔怪冇人打啦。等我放低我個咩先？我個出嚟啦 design 我跳。出嚟啦，小木筏出現吧。咁哇10個金咪要，哇咁貴嘅喂！出現了。會唔會爭好遠啊？爭唔遠咩？咩啊？你放個小木筏出嚟做咩喂？喂，唔好玩船嘅，上翻嚟啊喂！係咪要衝埋去起嘢㗎？幫手起嘢啊！係啊，我而家你哋要跟我翻上去攞材料。攞材料跟我翻上去。係。好，衝！喂，等陣先，你哋邊個冇爐仔啊？邊個？佢哋個個都冇。我都冇啊。個個都冇爐仔，點解？啊！你哋唔做 trade one 啊？因為哎呀！我叫咗隻冇血嘅出嚟。哎呀！一叫出嚟就瞓低咗佢。好你唔係整醒慘啊！咗佢咩？啱啱我整醒咗佢，但馬軒係係喎，整醒咗佢喎，去邊啊？點解佢冇人翻流血。 ？Felix 快啲研究嗰支水點樣整。咩水啊？哦，嗰支回復係啊，復活寵物水。復活寵物水。寵物。咁你俾我 follow 啊！我而家睇下喂。好啦，首先，我會卡石嘅。首先我要整呢一個。 follow 咗未啊？ follow 咗。
craft，哇唔知 craft 用幾多 labour 要，25 labour 啫，哦咁多啲。咁啊，一人幫我孭一個啦，咁呢啲你可以掉出嚟嘅咩？可以。到啦，等我放低一個先。放喺邊啊？我放喺地下，我會，你等陣先啊。我啲掣搞得唔係幾好。出嚟啊，路仔！ drop trade pack。可唔可以騎你隻龍？揾人幫我孭呢個，我一放低要即刻拎起，我驚附近有人撻嘢。圍住咗你啦，OK。哦，放低。一咋？喺我度。 OK， 跟住之後下一個，上路仔，走啊！下一個我有鐵，下一個 iron pack。係咪落翻去嗰架船嗰度 craft 佢就得啊？ Yes， 一齊行啊，等埋。佢兩個行得好慢噶喎。啊，你有驢仔咩？唔緊要啦，等埋一齊行咯。 3個鐵人，哦，跟住呢個鐵，揾人執俾佢啦，呢個。走開隻驢仔。咩鐵會唔會行得慢過我咩步嘅咧？好，我孭咗啊啦。 ，Felix 執咗，跟住之後我仲 Felix，有我哋鬥快啊！我輸咗請食飯。你傻㗎你一路。你唔好等埋先啊！唉，我哋仲有啊呢個，我哋仲要有 sawmill 呢個 lumber pack。咦 lumber 其實我可以自己孭喎，可以。咁阿軒你食花生啊，阿軒？咁我走噶啦，上馬。你上咩馬？我開隻驢仔出去行。呢隻驢仔上唔到去啊。 Felix 你行先啦，你行得慢啊喂！我佢推走我啊！我可以推走你噶喎喂！我行得好快，軒，你推走 Felix 啊，幫你推走我，係咩？喺邊？你唔推翻我翻去。推咗佢，我幫你手。你推我，你推我。有快過咩啊？你咩？哋有快。 Felix 要跳起噶，可能你試下跳起啊！跳起可能推得快啲啊！喂，得我可以騎上去。騎上我度啊！試下騎上我度一隻咪。不如試下騎上嚟，撞唔中跳上嚟，跳上嚟，跳上嚟，跳上嚟跳上嚟我哋孭你，我哋咩你行？我哋咩你行？撞你， keep 住跳，得，唔得啊！我撞你哋，加快。高處跳埋嚟。阿 Felix 行得好慢啊！其實你落地咧，落地跟住加速跑可能會快啲咯。我想講喂。呢度咧嗱，係喎。試下，我想試下咧，係咪跳係會行得快啲？喂，快！喂，阿大 J 你唔好跳先。唔係快啲喎，好似快啲喎。唔係你唔好跳先，你唔好跳先。超快啲喎喂！如果係喎，喂真係快啲喎。超快啲喎！跳牆啊！因為呢度高喎。係因為係斜路咧，落斜啊嘛。咁真實嘅咩？成件事可以。有 physics 喺呢個 game，啊勁啊！哇，出邊有個人，嗰架船好型嚟㗎。哇！吹我！哇！嚇死我咩？會唔會太誇張啊件事？哇！跟住下一個要放鐵啊，要放鐵。你直情起咗個碼頭出嚟喎。 Felix 埋去撳 G 啊！我啱以為架船爆炸陰公。我以為係，喂唔得上，可以上上面我哋原來可以上上面先，上翻陸地。係咯，起咗個水中碼頭出去，起咗個。係咯。咁誇張嘅咩？起架船啫，唔使起個碼頭出嚟啊！會有爆開你哋咁樣。都要啊，唔知喎，你試下起啊，你起完先。跟住到最尾係阿 Case 要放布，放布。係啦。差唔多啦。不過呢架船都唔係大船，細船嚟就好慘啊！係咪可以放20件貨啊？哇哦，犀利。哇，到我啦係咪啊？哦，到我啦。 Case 啊！哇，我架船起完之後咁細架，原來就得咦咩？撳 G 啊咁。Adventures Clipper 咩啊？Clipper 咩啊？睇唔到。咁瘦嘅點解架船可以？哇！咩事啊呢度？隔離嗰架，哇有個船哇！飛咗出嚟，咩料喺嗰邊？做咩送出嚟咁型嗰個嘅？打我係咪？唔係啊唔係啊，佢召喚出嚟嘅呢架嘢係會唔會太型啊？整得佢有佢 cannon 嘅喎，我以為開金炮打我，以為佢。有 cannon 嘅喎。會唔會對正個呢個位㗎？睇嚟我哋都係咪我哋要，都可以安㗎？可以，我哋可以安大炮都可以。其實我哋咪有一架船就得，唔使每個人都整一架。喂，咦？乜點啊？材料？啊 ？What the fuck？咩料啊？仲爭3個呢把咩啊？ 25個 labor，咩爭呢把得？哦，得啦，OK，我整緊。起船。哦，就咁要 labor 啫係嘛？臨尾要用多3個呢把，咁少嘅臨尾。咁都要啱。所以都可以撳過，可唔可以加速㗎咁樣？可唔可以一齊撳啊？可唔可以？咦？點解你3個嘅？我呢度 show 25個嘅，我需要25個都咦，可以一齊揼嘅可以。得但我 show 25個 labor 喎。我 show 3個喎。
咁你揼平啲喎？點解嘅？唔知啊，我哋全部一齊都揼緊到而家。你嚟揼下先。喺度係 K 7個唔係揼緊，我冇呢把，對唔住。唔俾你上場嘅。喂，搞掂。未急喎又。你得，你揼完啦，我揼完啦。哦佢我要兩個未3個人啊，係咪要揼3次原來要揼？誒啱啊！啱咯，佢兩個咯，揼埋咯。啱啊，揼埋啱啦。好彩冇揼咋，嘥咗啊！如果唔係，喂呢叫好，爭一個，呢叫好彩冇揼啊！係咯，誒上定船先，哦，即係你有呢把。棘住咗，棘住咗。搞掂。哦，收埋個船可以。啊，係咪可以上去啦？係咪可以上去啦？我出發，出發。哇！好咗我落船啦，好咗彩啊！搞掂。哦，好靚喎架船，正。救命啊！做咩啊？你做？哇！冇咗喂，唔見咗嘅。冇咗嘅咩事啊？咦喂喂，出事，棘住咗喺船底。上翻嚟先，上翻嚟先，上翻嚟先。啊，着翻個燈先喂，好暗啊！而家我哋着燈。呢個係咩㗎？我哋一上嚟就點跑咩？我喂真有大炮，喂有大炮喎！原來我哋架船，喂有我已經準備魚好啦叉喎呢度，原來有大炮嘅喎。可以拎起支魚叉嘅喎。我準備好啦打魚啊唔可以，咁我哋可唔可以出海啦？哇你睇下我孭住咗支魚叉。好啦，咁我哋出海咯喎。好，Go Go Go！哇，可以啊應該。喂我哋去邊好啊？喂，點解揸住做咩啊？做咩嘅喂？喂？咁收埋咗個帆嘅喂，唔知啊，大家撳錯掣咯可能。係咪阿軒撳㗎？好似食咗花生。好咩？阿軒撳啊！阿軒收埋咗我個帆。操 game 喺度。我喺度 throw game。啊我哋去邊啊？應該其實。而家。哇上喂，你冇開爆添，我同你講。上堂。喂，唔好亂咁打人啊！喂，冇子彈啊！唔好亂咁打人啊！喂，我撞埋落去。我撞走佢架船。你叫我唔好打人，但係你自己撞埋我。我撞走佢架船喂。我好想知道我呢支嘢點樣可以放唔低。好意思。或者點解啱啱有隔離有嘢飛過？呢個放翻低。喂，有第二樣嘢玩喎。喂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咩啊？個呢個咩嚟呢個潛水用。啊係啊，但係點解氣泵啊，係啊係啊。㗎？計時嘅點解？我哋都冇潛水頭盔，我哋都冇。你實拎起佢啊咦？阿軒你做乜講嘢㗎嘛？我想搶咗你架船嘅控制權，由我揸。即係佢唔俾呢度係公海啊！我哋出咗公海喎，係喎個地圖。好似喂，公海俾人打喎，海盜嘅喎又，唔係嘛？危險喎應該。到咗帆會點啊？會唔會慢啲㗎？唔知喎。好似係唔